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我哋嘅 channel 雞爺之路啊！係啊，歡迎翻到嚟新一集啊！話說上一集我哋喺呢個山窿入邊結束咗係第一集，係咁我哋而家就歡迎嚟到第二集啊！啱好天光啦已經。係啊，聽話先。你上翻嚟未啊？我個箱入邊擺咗啲 pork chop 喎，我燒緊鐵啦，你上埋燒埋啲鐵，我哋就閃人啦。好啊，我掟埋嗰兩粒落去燒啊！擺啲雞都擺咗喺入邊啦。我有啲皮夾，有44嚿半。我唔係好想儲嗰啲咩羽毛嗰啲咯，想掉低佢。哦，你掉咯，掉啲唔緊你掉咯，擺喺度咯。小麥種子我哋 keep 唔 keep？keep 啊！咁我哋會整自己個 farm 噶嘛，即係除咗佢哋主要嗰個之外，佢哋嗰個咁細。咁啊掉啲咩閃長岩、花崗岩、安山岩呢3個廢岩。我唔中意嗰啲，你可以用嗰啲嚟起嘢嘅，即係起得好嗰啲人起得好靚嘅，我寧願用其他材料，不了。我有11嚿 copper 喺身，我哋自己攞去合一啲嘢。好啊。我抌多3嚿，哦 sorry， 我要攞3嚿去合個，我俾多3，攞錯嘢。我抌多3嚿出嚟，你自己攞去用。好，整個夾先啊！我哋結果有冇攞到病煲啊？我有啊，我有8嚿起身。OK， 有啲就得啦，佢哋生得咁快。係啊，好快嘅呢個 regenerable 嘅 resource 嚟嘅。睇下先。我上去劈樹，你攞埋嗰啲嘢，你記得合2個桶咯。哦，裝埋水嗰啲桶。OK。跟住你合最高護甲嘅部位係咪胸甲同埋條腿啊？條褲啊？係啊，最高嗰2格係呢2個。係咯，合住呢。我會合晒全身咯，橫掂都有多。係，我哋今集個 objective 都係要盡快揾個村莊嘅。真，我哋需要嘆得起。其實我哋有咁多嘢食都唔需要揾個村莊嘅，但係揾個村莊就之後開始整 villager farm 同埋開始 breed 啲嘢嗰陣時就冇咁辛苦咯。我哋真係為咗。但其實我都未必諗住我哋真係整 villager farm。我諗住我哋可能就好，即係我哋未必整 iron， 唔係 villager farm， 我 iron golem farm 我哋未必整咯。純粹因為我哋唔會 AFK， 所以其實個獲益真係好低嘅。同埋我哋嘥幾集去起啊嘛，所以我覺得我哋就唔起啦。都 make sense。係啊，我哋可能整 villager farm 啦，因為 villager 生得快咁多，同埋1日會生1次啊嘛。咁我哋如果要整 trading hall 嘅話都要嘅。同埋 trading hall 即係個獲益快好多啊嘛！你嗰啲鐵搞掂未啊？整咗2個桶，一筆水，啲 copper 唔燒啦，就咁啦。係，仲有多4嚿鐵喺我身裏邊。有鐵，你整個鐵鎬，跟住再整個鐵 spear 咯。spear 要咩合成 formula？我唔識。你可以打開隔離咪有得睇咯。你諗嗰個方法嚟嘅就都係，應該有8嚿不離10嘅嘢咁就，嘿呢把就係鐵鎬，我俾咗啲 pork chop 嚟，係咪咁樣？唔係，睇下先，唔係打直啊，打斜啊。OK， 我想打直唔係一個係咯，呢個 shuffle 嚟嘅。咦 spear 可以用銅整嚟試下先喎，我哋可以 keep 住有鐵，睇下個銅咩效果先。唔係諗住用1嚿鐵去整咯，跟住整個鎬咯。你俾咗個桶我先啦。OK 喺呢度水桶，係咯。走啦，你個 crafting table 攞埋，閃人。整嚿銅矛試下先啦，嗰嚿鐵 keep 住，可能之後整嚿剪。G， 你起水起身，得要用嘅嘢喺晒身啦。Let's go。我話豬，我冇位攞。Finish him， 矛幾多箱啊？2公，斧頭咧9公 ，OK。但係矛係可以一路跑一路咩啊嘛？係真。同埋佢好似跑緊可以篤人，唔肯定啊。Don't put me on that。我動畫係點啊？同 F5睇先。我就咁向前。呢啲 pork chop 咧，你執咗啊？我執咗。Okay，你咪冇位啦已經。唔係有啲生，係有啲生嘅嘛。我仲有2格空咯叫做。呢度有啲生羊肉啊，你過嚟攞埋。嚟緊。我劈多隻羊，仲有冇多一隻羊？雞添喎。哇！嗱哇，係我最中意嘅森林啊！揾到 acacia， 即係唔係森林，即係 occasion， 即係呢個 biome，跟住仲有村莊 perfect，遠在天邊，近在眼前啊！一講完冇攞就即刻有。飛過，
嚟緊我南瓜係啊，隔離仲有好多呢個稀啊！呢個咩嚟㗎？啲水塘咁嘅咩？因為佢爛爛地嘅村好似咁樣嘅，呢個村邊叫爛爛地爛咗。佢連個菌邊都冇走，一啲流水隔離開。呢啲係冇菌邊㗎，呢啲應該係咁嘅。我記憶中係。OK，好多 bread，好多 bread 啊！好抽象呢條村啲種法。好多 bread。係。我哋係咯，啲禾稈草可以收割，睇下有冇。好大啊個村！我哋等夜晚繼續韞住佢哋。我哋喺邊度起屋啊？就呢個邊就呢度啦，不如就呢度條村咯。嚟緊，好唔好啊？哇！呢度哇！呢漢迪禾下土啊！睇下先，有一鐘喎。首呢度起啊 ，OK 啊，近海。呢邊咯，剷平笪地先。跟住我諗住係就會起落啲水度，應該就。啊！直接劈緊啲樹先，啊唔係吞唔落啊啲樹。相思木啊！我真係好中意呢隻木。係嗰陣時一出呢隻木，我覺得好靚，好特別。其實嗰個橙同呢種草呢個色咧個對比。喂，對面真係有南瓜。啊！今次唔再係西瓜啦，笑死！對面真係南瓜。我哋可以整大人嘅雪人。冇，你諗到嘅只係得雪人。Yes， 最容易整嘅高樓雪人。救命！作用係零。嗱，你可以喺佢面前攞個地獄石，跟住拍住個火啊嘛，啲雪球咪開起火咯。耶！作用係零啊！嗰次如果唔係雪人走去掟 creeper， 我都唔知係 creeper 喺我隔離添。笑死！啲 creeper 咪爆咗都係。Yes， 至少我唔使死。誒，好似冧埋嗰邊喎，西施木都等我整埋個雙劈低啲嘢先。喂，種啲咩啊？種啲咁啊叢林嗰個啊嘛 ，jungle 嗰啲。種啲病菇啊！啊，都真。你諗住叫我，你諗住叫，因為我諗住叫你種樹。種樹。唔係種。增加我哋呢個生態多樣性。都可以嘅。誒，你仲有冇 copper 啊？哦，我有兩個喺身。我哋開始燒翻啲啊！等我劈低啲唔等仔嘢先。啲 sugar cane 都可以捆邊喺附近種下嘅。喂，有黑色嘅貓添喎喺度。想快啲開始種呢個南瓜先。其實唔係咁好，種邊但係種下。睇下先，南瓜有呢度夠嚟開翻田，你開咗塊田係咪？好。你俾我啦，我去搞啦。好，嗱呢度濕鳩南瓜。你可以開始揾住啲小動物去。我哋去問下佢哋喺邊度嚟。你可以揾住啲小動物先。咁我交俾你喺度，劈低啲嘢先。會種。我而家極需要一張床。我得3嚿4嚿烏啫喎。係，我哋唔足夠。睇下先。你都有漢迪禾下土啦。啲竹我嘅話，竹嘅話種喺呢度先。好 sugar cane 唔記得搞啲 sugar cane 添。sugar cane 我種低咗啦。好。我而家枕沿住個邊種，之後一定好醜。到時先算啦。仲有馬添喎，呢個附近。點解個天今日成日都咁黑嘅？係咩？我覺得還好咯。定係仲係朝頭早咋？而家仲好早啫，係咪？唔知。喂，有啲唔同地形嘅牛，即係唔同班人嘅牛。可以我唔記得拎啲 weed 起身。Damn！ 擺低晒，手尾太好。得拆緊啲氣。日落位開始。咁快 ？Damn！ 啱做。好黑喎，全都。我引緊啲牛翻嚟先。都可以。
我而家整圍欄。都得。有牛哥，要拆火把啦，入嘢啦 ，damn！係啊，求其，喂，做咩？哎呀，我 double click 咗，我上演咗一波 crafting 嘅操作緊自己一波。OK，我 double click 咗，跟住搞到冇 craft 到。Oh no！重回虛空。Oh no！糟糕 ！Oh no！搞唔掂。喂，牛哥唔好走啊！喺你咁快翻到嚟嘅？等陣啊，我引緊啲牛，有一隻走甩咗，引翻佢落先。佢而家 part 翻到嚟嘅。佢啲 part finding 有啲癲。佢而家跟親有啲脾氣。喂，佢以前跟到好實嘅喎，攞啲嘢食。佢而家跟下就甩嘅。佢唔係啊，佢哋不嬲都會跟下孭咗嘅，你唔可以跑嘅，你要慢慢行嘅。我知啊，冇得點跑嗰啲。佢哋 attention span 係零嚟嘅。OK，得呢有3個人形蜈蚣啊，行等。你想我掘個窿埋佢落去先都得㗎。我已經有個咩啦，你擺佢入嚟啦。好啊。掘埋走呢一行先，費事。呢個咩種子？有時。係佢係塞晒喺門口。入。你不如去打蜘蛛，我得3嚿烏啫。好啊。哦，要封住佢哋啊！咩？要封住啲人，你講啱。我封住咗一個，封住咗2個啦。哇，好多喪屍。係時間緊迫，我就咁攞啲泥封住先。呢間屋企有冇人嘅？有冇人？不如我哋搶佢啲床瞓咗覺先啦，喂。係喎，可以搶佢啲床。係咯。記得咗。我先有啲冇房。OK，有間屋佢哋冇床翻。我冇攞佢啲床。喺邊啊？啲床。我係個有原則嘅人，我張床紅色，我瞓咗啦，等你。好，我揾緊張床。掂啊！如果死咗咧，全部都係你嘅錯。係嘛？快掂呢張床係紅色嘅，你張床我㗎啦。快啲啦！個村民過咗你我張床度，搶我張床。冇事嘅，甜蜜冇香。搶我張床啊！好啦，我感覺佢喺我張床度瞓咗，起晒 particle 嘅，點解？冇問題啦，你而家係同床嘅兄弟啦，係咪先？機啊！等下封住佢先。No， 你唔得啊。OK， fine，我出嚟。但我 rob 咗佢張床啦，而家我有床。係喎，點解我哋咁蠢嘅？呢個有村莊嘅原因。當然有村啊，仲要蜘蛛嚟做咩？嚟孖鋪啊！你 breed 緊，你可唔可以 breed 啲牛啊？嚟。繁殖啦，又係為咗繁殖。我喺邊度嚟？成功解除呢個成就。我而家先 get 到，原來你問佢哋邊度嚟嘅呢個意思。Yes。你起個箱喺個咩度啊？喺個牛嗰啲咩？冇問題。你明我講咩㗎啦？嚟緊。擺嗰個箱擺 wheat 同埋擺啲牛嘅嘢咯。Smoke wheat。係啊。wheat。你俾咗幾多嚿？南瓜我10嚿，即係有40喎。起咁多，可以起好多。10嚿啲呢度幾多格？等陣數先。突然之間有一幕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啲竹好似生得幾快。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。係冇錯，咪一 stat 32，咪一 stat 64，所以啲 interval 係16。呢個係 Minecraft 人嘅執着，唔好夠禮。OK。我 inventory 真係好悶。我細個玩呢個 game 咧，唔明咧點解啲人話咧 inventory 成日都好悶。我大個終於明啦，因為你當你一次過好有目標咁做好多嘢嗰時咧，係你係唔係好夠用嘅，需要嗰陣時未有 shulker box。你一次過好有目標咁做咁多嘢嗰陣時咧，你就會想乜都攞晒喺身度先。Fairy 的針。
先，呢屋上面有咩嘅？製圖師嚟嘅呢個係，OK。個製圖師好嘈啊，佢一直喺度寫緊啲嘢。係啊，但係佢賣嚟賣去都係嗰樣嘢，笑死！唔係啲地圖有 treasure 幾有用。喂，你做咩？走開，走開！啊，俾種子你，俾小麥種子4粒。你做咩掘種子啊？你出去跑下圈問下動物啦。Just kidding。我見到豬啊，但我冇蘿蔔喺身。weed 都得㗎，weed 唔得嘅咩？得嘅咩？等我試下先。weed 唔得嘅咩？你唔好同我講佢改咗之後唔係都得，係變咗唔得啊！會有啲唔開心。Let me 拖拉，唔止一啲咁簡單。有呢邊有豬。諗下先，我啱啱撳起，所以啲，哎呀，好有執着添，死啦！係咯，而家豬係對禾稈草係冇反應噶嘛？對啲 wheat 係。以前唔係咁，好 sad 咯。唔係不嬲都要蘿蔔先得嘅？梗係唔係啦，豬出嘅第一版邊度有蘿蔔㗎，大哥？嗱，我講嘅係自從有蘿蔔之後，你肯定都唔係。OK， 冇啦，佢哋已經唔中意食 wheat， 醜啊！接受唔到自己起啲咁醜嘅嘢。係而家草創階段，唔好咁執着。哎呀，有多隻牛啊，有多啲豬咯，都有唔少嘅豬啊。哎，有羊啊，見到啡色嘅，一隻好過冇啦。啲樹唔好種得咁近。OK。你既然去邊，你都插勁多火爆。你可唔可以圍住我哋呢個村莊一個圓圈咁 expand 啊？可以，等我。你明唔明我咩意思？冇問題，等我引埋隻羊翻嚟先。你明唔明我咩？即係你圍住一個圓圈咁 expand 咧，咁你就會一直咁插火把啊嘛。以一個圓圈為中心啊嘛，圓形咁擴散開有一個 radius 嘅咩？係啊，radius 係半圓啊，真。就係金粉先係半徑嗰個係未啱。點大隻羊？或者個圓定唔圓咧？冇啦。呢度點解咁多爛地咁多 ravine 嘅 ？Ravine。Come on 羊。呢條村有冇蘿蔔？插有冇見過？應該好似冇。冇啦，引唔到佢啲豬翻嚟住。係喎，我想講而家有櫻花樹咧，我想象唔到我哋冇 plug in 咧，究竟點 pet 櫻花樹？櫻花樹，想死都好問題，完全唔知真 vanilla 人。我想講其實應該好耐以嚟都冇試過真 vanilla，即係冇劈樹嘅 plug in 咧，真係好想知大家點玩。有冇大家係冇劈樹嘅 plug in 咁玩？hardcore派，可以下邊 comment 下，話俾我哋聽你點玩。我諗到嘅就係如果我哋種一大批樹咧，即係佢哋會跌埋一嚿啊嘛，咁我哋可以由樹嘅上層開始劈落去咯，就好似掘石咁咧 ，2 by 2 2 by 2，唔係 2 by 係咯 2 by 1咁樣咯，即係兩高一低，兩高1闊咁樣咯，跟住就慢慢就上層劈落去就唔會有事咯。但係你都會跌落嚟咯，我想講嘅係。佢最後喺度搭落街啊，都係會。係啊，即係你間唔中應該都會照跌落街嘅，我估。先 Acacia， 我呢附近都幾多款嘅樹啊，有白色嗰啲啦，有 oak 啦，有 Acacia 啦。你都係嗰個有啲樹，我全部種得咁近間屋。我而家啲嘢生好慢。插火把。你可以劈啲木或者搵啲動物翻嚟。好。係喎，你仲喺度嘅。做咩？呢度流水好唔順眼啊嘛。咁劈埋啲樹佢先。我係個好有堅持嘅人，我並唔中意一個窿咁養啲動物。OK， 係要喺圍欄又爆咗個啦。又會爆咗個鏟啦。點解我哋仲未起翻啲熔爐嘅？因為冇人搞過啲礦物，笑死！因為我哋冇掘礦，同埋我哋冇嘢煮，啲煮得嘅嘢喺晒你度。係咩？
我擺低晒啦，冇生肉。唔係你擺低咗。之後先分類啦，皮革唔稀罕，肉先分類啦。啲人係盡量攞門封晒佢哋翻屋企先啊！我哼個鐘先係，佢哋通街走。使而家唔一定要而家搞嘅，冇所謂。誒，已經第二招啦嘛，唔係咩？係，我睇下先。哎呀，20分鐘啦，啱啱好。咁快啦？冇錯，第二集嘅微勝捐就喺呢個位度結束啦，我哋。好，我起碼呢嚿嘢先。幾好啊！我哋已經有條村開始種緊啲嘢，已經開始 breed 緊啲嘢，唔錯唔錯。附近仲有大量嘅馬可以俾我哋去聽，都唔少馬喎呢度真係。好，我哋下集再見。拜拜。拜拜。